90%嘅咽喉問題，記住一個輕藥實用嘅藥就夠啦。化痰止咳消腫利咽藥店一般唔話你聽，因為利潤太低，但係我哋醫生咧喉嚨唔舒服嗰陣時都會用。大家好，我係廣東省人民醫院嘅占峰醫生。好多朋友成日覺得喉嚨乾痕痛，覺得喉嚨入邊有嘢，咳唔出吞唔落，仲經常咳嗽，嚴重嗰陣時咧，甚至咳得瞓唔着覺，特別難受。仲估係感冒啊，使咗好多錢買抗生素用喉糖，唔單止冇效果，仲可能耽誤病情。其實咧喺中醫睇嚟咧，呢啲多數係你陰虛痰熱啦。辨證之後，可以同占醫生一齊浸啲萬煙靈代泡茶，佢咧係由7味天然藥材組成，可以化痰止咳、養陰清熱、消腫利咽。佢咧冇蔗糖同激素，大人細路都可以用，使用起身又好簡單，開水一沖就可以飲啦。你記得未啊？